大家好啦，又係我令。頭先又去超市場買嘢啦，因為我儲積分啊嘛，我哋換嘢啊嘛，諗住，同埋我咁啱超市場高想買啲嘢啊嘛，咁就頭先我買咗家俊厚切麵包啦。同埋果 jam 啦，咁果 jam 佢係一盒有3個啦，有呢個士多啤梨啦、杏桃啦，同埋呢個提子啦。佢唔係提子喎，講錯啊，藍莓喎。嗱咁我就揀咗杏桃啦。咁我可能左手唔係咁咩啦嚇，一陣間再炒好啲啊！冇見怪。咁啊，哎呀，咁我轉手咯，咁啊我影唔到。咁啊嗱，攞把刀撩起一啲，咁啊搽落去啦。唔使一定要搽得好平均嘅，喺屋企就。自己食就唔會太唔平均，因為我又唔係餐廳嘅先，餐廳又搽得靚啲嘅，我唔係餐廳啊。私房菜算啊，真係私房菜喎，因為咁，但係我每喺屋企咯，揾個地方租個地方咯，私房菜嘅話，係咁樣嗱，搽薄薄地一浸。跟住呢，攞個包，攞個包夾翻起佢。咁啊整好咗一件啦，跟住另外一件又係。應該食唔晒，即係嗰張搽唔晒唔緊要，我掉咗把膏，我掉咗把膏啊，跟住有2塊麵包嘛，咪聽日食埋佢咯，留翻聽日咯。食完呢樽果醬先開另一樽。